嗱，話說廣州荔灣區有條叫恩寧路，喺恩寧路上邊就有間燒臘鋪，叫做肥陳燒鵝嘅。鋪頭就唔大嘅，3尺櫃台，一隻掛爐，門口就吊住幾隻油光立令嘅燒鵝，離遠聞到都流晒口水。咁燒臘鋪嘅老闆就叫陳大富，但係佢個名同佢本人係啱啱相反嘅。事關佢一啲都唔富，仲窮過水洗，但係佢生得好肥嘅，肥到行路都扯烤，所以人人都叫佢肥陳嘅。咁至於肥陳到底有幾肥呢？有人就話佢啦，如果企喺鋪頭嘅門口，就會遮住成條路嘅陽光。又有人講佢坐低嗰陣，嗰張凳仔咿咿聲喺度叫救命。仲有人話佢行過燒鵝爐邊，啲油都俾佢嚇到滴多2滴啊咁啊！嗱，肥陳最自豪嘅呢就係佢嘅燒鵝啦。佢日日天都未光就去市場揀鵝，揀到檔主都驚咗佢嘅。哎呀，肥陳你又嚟啦！我啲鵝俾你摸到都唔敢生蛋啊，陰公！咁肥陳啊摸下隻鵝，又摸下自己個肚腩，佢就好認真咁講咯。嘿，我揀嘅鵝梗係要同我一樣咁肥至得噶，咁先夠游水噶嘛，燒出嚟先至夠香噶。個檔主聽完就反晒白眼啦，仲笑鬼佢添。嘿，你不如掛你自己上去燒係啦。嗱，肥陳燒鵝呢有3大秘訣：第一，啲鵝要夠肥；第二，要用荔枝柴嚟燒嘅。咁至於第3咯，嗱呢個係最緊要嘅。肥陳燒鵝嗰陣呢，一定要着住件白色背心嘅。佢企喺爐邊，一邊流汗就一邊睇火。佢仲要話：哼，我啲汗滴落去啊，先至係精髓嚟噶。阿珍聽到即時就作嘔啦。你啲汗滴落去啊，係細菌啊，邊算係精髓啊？點知啊，肥陳就理直氣壯咁講：哼，你識乜嘢啊？呢個叫做汗燒鵝，獨家秘方嚟噶。一聽到佢咁講，阿珍即時攞起把燒鵝刀，跟住肥陳即刻就收晒聲。但係肥陳嘅燒鵝真係好食到冇朋友噶噃，皮脆就肉嫩，一啖咬落去，咔嚓一聲，嗰啲油喺個嘴入邊爆開，香到連神仙都企唔穩。